就係 MU 嘅出發地啦。我哋就係搭呢架東方航空啦。飛機餐，但係就唔係小豆子講嗰個東學炒飯。澳洲文德嘅昆明長水機場。哇！有條恐龍啊！我哋到咗呢個昆明長水國際機場。機場有呢個接機花束，數碼自助購68蚊一束。哇！呢個係金槍魚嘅沙律同埋海苔飯。我哋係今日最後嘅班機啊，去麗江。去到昆明咧，高原2000米啊，7嗰啲包裝咧都脹卜卜㗎。麗江啊，準備最後一程飛機啦！我哋到咗呢個32麗江國際機場啦。我哋到咗民宿啦，立主民宿就喺呢度啦。今晚首先就住間普通房先啦，聽晚先住間正房，呢個係淋浴間。但係今晚唔沖涼啦。